決定之前，我哋到底需要做啲咩準備？呢3樣嘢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嘅。咁我哋首先介紹我哋嘅團隊先啦。咁我哋今日係我哋嘅團隊係 Reference Partner，我哋係隸屬於Manulife 旗下嘅一個團隊嚟嘅。咁一個高資產淨值客戶專屬嘅區域。咁我哋通常咧會同唔同嘅 partners 去合作，令到我哋嘅客人可以做到最全面嘅資產管理，亦都可以幫到佢哋做到傳承相關嘅服務啦。咁所以你會見到除咗私人銀行服務之外，我哋有同唔同嘅 bank 合作，亦都有同好多嘅會計師樓Deloitte 啦、PwC 啦，或者 KPMG 等等嘅一啲4大嘅會計師樓啦，我哋都會有同佢哋合作，去幫客人做一啲稅務規劃。咁喺傳承方面，我哋背後亦都有 family office 可以做到相關嘅操作，可以保障到家庭嘅資產嘅。咁我叫 Alex，咁我其實本人係投資出身嘅，咁所以我有超過10年以上嘅投資經驗嚟嘅。咁主要都係幫手計下數嗰啲啦，博下數數啊嘛。咁咧另一方面咧，我亦都做咗超過4年嘅移民經驗㗎啦。咁我今日咧邀請咗我哋嘅一位嘉賓啦。咁其實佢係有超過6年嘅澳洲物業代理同埋澳洲移民嘅資產處理經驗嘅。咁佢亦都係一位國際專業嘅遺囑撰寫員。大家好，我叫 Candy 啦。因為其實咧，咁 Alex 同我講嘅時候咧，就話5月有一個澳洲嘅稅改咯喎。咁我哋平時做開咧英國、澳洲嘅稅務嘅移民嘅策劃啦。咁我相信咧5月12號呢一個稅改咧，對於大家嚟講應該都真係有啲影響。所以一見到呢個 topic 咧，大家就會嚟。咁所以就趁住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啦。Alex 成日都會問我嘅。通常嚟講啦，你過往咁多年去幫客人做一啲資產嘅管理啦，有冇話歸納到有啲咩嘅重點係啲客人會成日都問，或者有啲想知道嘅嘢？咁我就要問一問啦。我想問在座咧有幾多位係準備移民過澳洲㗎？有冇超過一半先？點下頭都唔使舉手嘅。有。咁啊都見到有一半嘅人係準備移民過去啦。咁所以其實咧，我以前做開移民啊，或者投資物業嘅時候咧，好多客戶咧就係過澳洲之前，佢哋就會覺得突然其來咧覺得啲稅好重，因為喺香港你哋報開稅最盡都係17啫嘛，就算用公司都係16.5，但係原來我去到澳洲嘅時候咧，最高係可以去到45，仲未加Medicare， 即係如果加埋 Medicare 會去到47咁多。咁所以咧呢一個第一步啦，就係佢哋要去對自己嘅稅務嗰個落差感啊。要認識呢一個感覺先，而第二咧就係個資產配置，因為過到去澳洲嘅時候咧，大家會發現咧啲股票點算啊？可能咧啱啱我坐落去嘅時候咧，都會有啲客問我㗎啦，我炒開股㗎，咁如果面對住澳洲呢個高稅嘅環境嘅情況下，我啲股票應該點樣做？我每一次 trade 係咪都要俾資產增值稅？咁呢個都係佢哋會去諗嘅嘢啦。第三就係傳俾下一代。我喺香港嘅話，其實咧傳俾下一代咧有冇遺產稅，我中意點傳我就點樣傳，最多改佢名嘅時候咧就俾下印花稅啊成嘅啫。咁但係喺澳洲原來咧發現呢樣嘢傳咗俾佢嘅時候，佢賣出都有稅，佢收租都有稅。咁所以咧令到呢3個風險咧都會係我依家啲客戶咧其實最 concern 嘅嘢嚟嘅。咁通常澳洲嘅人佢哋通常個資產配置或者佢哋本身通常中意投資啲咩咧？咁其實咧呢個我都跨咗出嚟㗎啦。咁咧其實咧大家咧應該可能今日 Alex 問呢個問題之前咧都冇諗過嘅。原來其實澳洲人咧因為華人多啊嘛，咁啊基本上咧有97個都移民過去啲人咧，其實係特別中意買樓嘅。咁所以咧，如果咧你有啲 friend 咧喺譬如 let's say 去咗邊度咧，佢會同你講Sydney 嘅 Chatswood 啊、Upper North Shore 啊、Melbourne 嘅話，我會喺東區嘅Doncaster 啊、Box Hill 啊等等嘅地方。咁所以其實咧，佢哋真係好中意買物業。咁而咧，其實澳洲嘅 local 咧本身咧都唔知道自己要買物業嘅。點解啊？因為佢哋咧收開 weekly 嘅糧嘅，佢哋都真係好中意攞去 casino 同飲酒嘅啫。咁但係咧，因為其實咧就俾咗華人去影響咗佢嘅氛圍，知道其實買物業咧嘅升值係好多，所以變相咗咧，依家好多時候咧，我哋去 sell 嗰啲 house and land package 咧，都會多咗好多 local 嘅買家，同埋而且咧，另外一個就係、你知道依家移民人口裏邊咧，其實印度都佔咗一大批。咁都係我哋中意買物業嘅一個人口嚟。咁所以其實澳洲咧有絕大部分喺當地嘅人咧，即係佔咗佢嘅資產51%都係物業。當然啦，
自住物業佔咗70%，投資物業佔咗30%。咁其餘佢哋資產咧就好中意擺喺 super 度，因為 super 再去 reinvest 嘅嘢個稅比較低，65歲之後都唔需要稅。咁所以咧 superannuation 都係佢佔嘅資產裏邊嘅其中一個環節嚟嘅。咁但係其實同香港人中意買樓差唔多，但係香港頭先講過啦，稅務天堂嚟㗎嘛。咁但係澳洲聽講好重平。係啦，咁就睇一睇呢一個啦。咁其實咧喺5月12號未改之前咧，大家應該都係睇住呢一個稅階，呢一個稅去做人㗎喎。咁啊啱啱講咗啦，咁啊輕輕同大家梳理一下，因為呢都唔係一個重點嚟㗎啦今日。咁個人稅嘅話咧，其實咧最高咧就去到45嘅。咁但係45咧就係講緊未加2% 嘅 Medicare。咁然後就係資產增值稅，咁啊講聲括住舊啦。咁其實講緊咩咧？就係以往如果我 hold 住一個資產超過1年，我賣出嘅時候，呢一個增值呢個 gain，我係可以有50% 嘅 discount。呢個都大家記啦。咁同埋澳洲嘅話咧，其實就冇遺產稅嘅。我傳落去嘅時候唔會即時好似英國咁樣，我會 charge 你40% 嘅 tax。咁但係咧，澳洲就有離境稅，即係咩？我同澳洲分手，我決定唔再做佢嘅稅務居民，唔再做佢嘅居民。咁到時咧，如果我離境稅就有2個處理方法，一就係即時俾，我即時同你 count 個 value 個 market value，同埋你個到時嗰個 buying price 嘅 gain。第二，你亦都可以揀 deferred tax， 即係咩啊？我之後賣嘅時候，我先將喺澳洲所得嘅部分交翻俾澳洲政府。咁所以咧，其實澳洲總括嚟講咧，大家可能移民嘅時候咧，最 care 嘅一定應該就係 income tax 同埋 capital gain tax， 因為呢個唔單止影響自己，當我啲資產傳落下一代嘅時候，都會影響住你哋嘅小朋友。咁如果啱啱有講過5月嗰陣時就係稅改啊嘛，咁但係因為我記得你有講過嘅，其實唔係今年發生嘅喎，即係都係有啲係下一年或者再下一年先至會發生。係嘅，其實咧就唔係100% confirm 咗嘅呢一樣嘢。咁但係其實咧就我都好記得 exactly 嗰個日子就係2026年嘅5月12號晚上7點半。咁啊，點解會係一個晚上7點半呢個時間咧？咁就係咧，其實咧，我哋一啲重點三個部分嘅啫。第一，負扣稅 negative gearing， 呢一個係影響一啲咩嘢咧？本身已經好高收入，我想透過買物業做成一個叫做負扣稅嘅人士係最影響嘅。咁但係點解我連7點半都記到咁實淨咧？就係因為咧，如果5月12號之前7點半之前你簽嘅 contract 個 contract date 係嗰一日嘅話，我嘅樓都唔會受影響。但係呢個日子之後簽嘅所有樓嘅舊樓，我都係會受到負扣稅呢一個新嘅操作影響。咁啊，第二部分咧就係個 capital gain tax 啦。咁啊頭先都講啦，哇原來我 hold 超過1年，我唔係炒賣嘅。咁然後咧，我賣出嘅時候咧，我都會有一個稅務優惠，就係我本身嘅 gain 嘅50% discount。但係依家咧就轉做通脹化啦，即係乜嘢啊？我 gain 可能 gain 咗7.5%，我10年嘅時候，但係我要減翻個通脹，咁就好 depends 咧澳洲個通脹係幾多啦。咁啊過往就4點幾啦，係啦，澳洲個通脹又唔會太低嘅。咁所以咧呢個情況下咧，就會有好多人會諗。究竟我用咗呢個通脹係我交多咗稅啊，定係交少咗稅？咁呢樣嘢我都會有一啲例子去同大家傾嘅。咁啊，但係咧呢一個通脹咧其實唔陌生嘅，因為喺1999年嘅時候咧，即係講緊27年前咧，其實我都係用呢一個計法嘅，只不過係1999年嘅時候，佢哋覺得我想去鼓勵多啲人去投資房地產啊、投資性啊，咁所以咧我就俾咗一個稅務嘅 discount 嚟，依家就翻去1999年嘅時候，就去翻通脹化呢個計算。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會好影響一啲如果我經得少或者我收入好低嘅人，我係透過賣樓或者退休人士嘅話，佢最少嗰個30% 稅階啊，呢一個就會好影響呢一班人士咯。咁然後最尾就係信託啦，30% 信託。咁我又想問個問題喎，因為其實我有好多客都有問過我嘅，因為我見到你呢度咧紅色字咗咩取消持有逾1年嘅50% 稅務折扣。我有好多客咧，其實佢係用公司嚟到去 hold 物業嗰啲嘅喎，因為佢話好平啊嘛。係啊，咁但係如果而家新稅改之後，其實係一樣都可以咁做。首先公司
司好又唔覺得特別好平嘅，因為其實我哋要做數。但係呢一點咧，其實 ATO 都包埋㗎啦。所以咧，你會見到個薪稅局嗰度會講到明㗎啦。不論係個人持有同埋公司持有，我都會跟呢一個計法，唔會話係公司會 exclude 咗落去嘅。呢個答到你嘛？好，非常之好啊！咁所以之後好，咁我就一個個拆解啦，好唔好？咁好啦，咁我哋首先就講翻個 CGT 先啦。咁我頭先就講過話 CGT 咧，究竟對咩人士嘅影響係最大咧？咁其實咧，你就會去睇㗎啦，改變咗，但係以前咧舊陣時，我舉一個例子，我層樓賺咗10萬蚊澳紙。咁如果我平時嘅話咧，就會有50% discount，即係我層樓只需要有5萬嘅澳紙係 taxable 啦，係咪？即係需要交稅嘅就係5萬蚊啦。好啦，咁我就亦都要睇翻我哋自己本身收入稅嘅稅階嘅。嗱，呢個大家一定要知啊，唔係因為我 fix 咗我賺5萬，我就用個5萬嚟去計個 percentage，我都要睇我嗰年嘅被動收入係幾多。咁啊，所以呢一樣嘢好高高低低唔同㗎。如果我嘅收入係0，咁我嗰5萬蚊咧，其實我就會有 allowance 啦 ，income allowance 啦。第二，我只係去到第16% 嘅稅階啦。咁呢個大家明白㗎嘛？咁但係啦，去到新稅改嘅時候咧，首先我冇咗50% discount，我改咗個通脹法去計。咁即係有機會，如果我層樓升咗喺我計嘅話4.6% 以上嘅話咧，你有機會交嘅稅咧係會比你之前多嘅。咁呢個時候咧，佢除咗係呢個變咗個通脹之外咧，我當同樣我都係要俾5萬蚊嘅 gain。喺呢個情況下咧，其實佢唔係乘16% 嘅，佢係最低要乘30%。呢個 difference 大家 get 唔 get 到？即係有低消啦，係咪？啊，即係啦。我哋以後如果過去澳洲嘅話，其實 minimum charge 出咗嚟啦。就算你收入都係0都好咧，你個樓都一定要俾錢，都要俾30%，就又冇得係話16% 開始計起。嗱，咁但係頭先你一路講緊一個通脹化指數啦，即係我相信在座其實應該都冇乜點特別聽過或者研究過呢樣嘢啦。咁因為通脹我就知啦，過往咁多年即係10年20年咁，基本上每年平均4點幾咯。咁但係呢個通脹化指數又點樣影響我個樓價或者咩咧？俾個厲害啲嘅表你睇睇。好，咁啊，澳洲嘅物業點解啲人咁中意去投資咧？就係過往20年裏邊，你會見到㗎。其實我呢個係全國嘅樓價升幅，即係包括晒所有嘅 house 同埋 apartment 嘅一個總升幅嚟嘅。咁其實咧，我呢個例子就會見到啦。過往咧，全國嘅澳洲物業升咗咧，其實係206%。即係咩啊？我當陣時喺2005年買入去，可能係100萬嘅澳紙。依家你賣出係306萬，嗰啲咩地方會特別顯著，你會知咧。但係譬如一啲Sydney 嘅 Trustwood 啊、City North 啊，或者嗰啲麥貝啊，咁你就會見到咧，其實佢嘅升幅就真係可以 reach 到呢樣嘢。但係你問我 Melbourne City 係咪得咧？咁我之後我再同大家去 discuss 啊。咁所以呢個係拉一個 average 嘅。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咧 average 係206%。咁但係通脹咧，其實喺澳洲過往20年啦，經歷過有陣時係2% 通脹，或者4% 通脹啦。拉翻嘅 average 咧，大概係72% 嘅通脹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如果我係買一層樓要減通脹嘅話咧，其實我層樓咧真正嘅增值升幅啊，喺新嘅稅果裏邊咧，佢係計134%嘅喎。好啦，咁呢個情況你諗下啦，我本身基咗200萬，即係我由100萬去到306萬，係我依家層樓嘅升幅。但係原來我減完通脹之後咧，我本身係有206萬嘅 gain 㗎嘛。我減咗之後咧，原來有134萬咧係 taxable 嘅喎，即係我要攞嚟計稅嘅喎。但係如果我用翻舊陣時去諗，我層樓賺咗206萬，我有一半50% discount， 即係咩啊？即係其實本身係103萬嘅 taxable income 啫喎，即係 taxable 嘅稅，係啦，即係 taxable 嘅，係啦，即係當中有30幾萬係納咗出嚟，我係要俾稅嘅喎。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計法啦。咁啊，我都驚大家唔明，我又整多個表出嚟嘅。咁啊，深入啲去講下，因為其實咧
我想舉一個例子，因為我相信在座咧過得澳洲咧，都一定準備咗一啲 passive income 俾自己啦，或者我可能會真係會過去做嘢啦。咁所以咧，你本身咧你個收入咧一定唔會係零㗎啦。咁我呢個例子咧就係、假設我自己每年我嘅收入係10萬蚊澳紙，呢個係我哋嘅收入，即係1年嘅收入。咁然後咧我就買咗層樓，2027年嘅7月我買一層樓係50萬嘅。咁呢一層樓咧，其實咧就會大概咧就升幅咧就5% 一年。咁我就決定呢10年啊，我10年後買，呢10年我嘅升幅係5%，即係我2037年買嘅時候係每年升5%咁樣去計。咁而通脹咧，我就用2.5% 去計。咁呢個情況下咧，大家可能要攞翻以前讀數學嗰啲formula出嚟啦。好，舊稅改嘅計法好簡單，呢個咧就係我5年嘅升幅，複利式嘅升幅。所以咧，我層樓咧喺10年後咧，我賣出嘅時候係81萬嘅。咁啊，中間嘅差咧係31萬4，啱唔啱？好啦。咁所以咧，我就係50% discount，咁就變咗係15萬，要計稅，呢個啱啱大家 get 到啦，係咪？好啦，咁但係就問我啦，啲客問我 CGT 點解係47% 嘅？有冇人解答到呢個問題啊？交翻俾你解答好啲喎。好，咁就係因為咧，我哋頭先係講咗啦，因為我哋本身咧持有嘅仲有其他收入，我嘅收入係10萬蚊啊嘛。咁好啦，我哋嘅稅階10萬蚊，我本身已經 reach 到澳洲邊一個稅階啊？30% 嘅稅階。咁我要去到下一個稅階嘅時候係幾多啊？13萬5，係啦。咁所以咧13萬5打後嘅錢咧，我就係要俾45% 㗎啦，未計過Medicare 啊嘛。咁所以如果我本身10萬，咁然之後咧再加呢73000幾蚊，咁所以其實我本身咧今年嘅taxable income 咧其實係173,850蚊嘅，所以呢一嚿數咧令到你 reach 到45% 嘅稅階嘅。OK，呢個明啦。好，第二個，如果我真係啦唔用舊嘅計法，我用新嘅計法，其實我有冇俾多咗錢咧？係有嘅，因為點解啊？我本身咧層樓咧升咗5% 咧，我賣出嘅時候係81萬4。但係通脹2.5喎，即係其實我層樓如果咩都唔升嘅情況下，政府都 assume 我層樓咧係價值64萬嘅，呢個 get 到啦，係咪？咁啊將兩個相減，其實咧就會變咗做17萬4。咁即係咩啊？咁即係我乘翻呢嚿錢嘅時候咧，我就要俾8萬蚊稅啦。咁所以見到咧，原來兩個嘅相減咧，你發現如果我用舊制，我層樓係升5%，然後 keep 住2.5嘅升幅咧，其實我原來係要俾新嘅稅係要俾多舊嘅稅咧8000蚊嘅。澳紙啊嘛。澳紙。係 OK。我驚大家44萬蚊。OK。係啊。都揦嚟嘅喎，講真。但係嗱，你又咁講喎，因為樓你呢個淨係講升幅啫，咁但係我哋投資物業嘅出嚟收租㗎嘛，係咪先？咁收租嗰 part 又點計咧？收租咧，我哋就唔睇 CGT 啦。咁啊，收租咧，其實我哋就一定係睇負扣稅對你嘅影響嘅。咁啊，負扣稅咧，其實咧就去睇啦。啱啱咧，我咪講咗一次，點解我咁緊張2026年5月12號7點半呢一個時間咧？咁就係因為咧，佢有一個介紹，點樣去睇咧？第一，我有啲咩係完全唔會受影響咧？就係你買新樓。即係如果呢一刻起你簽嘅 contract 係新樓，即係一手樓，你係唔需要驚你個負扣稅會受影響嘅，即係你照樣 keep 翻。如果層樓扣緊啲折舊啊，扣緊啲管理費啊、interest 啊等等嘅嘢，你發現原來我係嗰個 cost 係多過我收租嘅，咁呢一嚿 loss 咧，我可以攞嚟做負扣稅嘅。咁蚊稅都唔使交。即係我個譬如我嘅你1蚊稅都唔使交，仲可以攞嚟彌補翻你其他 income。但係而家就冇咗啦。新樓仲有，但係舊樓咧就冇啦。咁咧，但係佢唔係話一刀切全部都冇，就
就係講緊26年5月12號7點半之前持有嘅，我都可以用翻，你都可以繼續享有 negative gearing。但係呢個日子之後，我買嘅所有舊樓，不論係舊 apartment、舊 house，我都冇得再做負扣稅。咁所以咧，其實啱啱有客問我，我點樣先可以令到自己嘅稅階可以低啲啊，冇咁多 taxable income 啊？咁以前咧，我都有客就係會揀投資物業去做負扣稅嘅。咁但係因為呢個條例出咗嚟嘅時候咧，你想咗你哋如果買舊樓咧，就享用唔到呢一個負扣稅嘅優惠啦。呢個 get 唔 get 到？咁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張約嗰度寫，通常會寫時間㗎嘛。咁如果5月12號，我朝頭早寫翻上去得唔得嘅咧？其實呢個係好灰色嘅問題嚟嘅。咁好，咁我哋討論灰色嘅問題先。係啦，即係其實好老實，大家如果有買過樓都知㗎啦。咁好 depends 你寫個日子嘅啫。咁係啦，咁大家不過5月都過咗啦，係咪？點都過咗㗎啦，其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啲投資者咧，大家去諗我呢個收租啊，買樓收租，其實都係因為咩啊？因為澳洲嗰個收租好啊。因為其實咧，如果你話升得多嘅咧，就係近排Brisbane 啦，因為搞奧運啦，咁Perth 啦呢啲地方都升得唔錯嘅。咁係反而咧，可能係 Sydney 因為個樓價比較高，咁所以咧佢嗰個收租嘅比率就冇咁高。咁呢個係一個 in average 嘅收租比率。咁當然啦，每一個 city 咧都會有一啲特別嘅地區係升得再靚啲嘅，收得再好啲嘅。咁但係呢個係一個 average 啦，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睇。咁點解？所以我就話俾大家聽，點解啲澳洲人咧咁中意買樓投資，就係因為佢個收租嘅 percentage 咧就好過香港嘅。香港依家話做3厘都好，大家都已經覺得唔錯啦，係咪？咁但係喺澳洲嘅話咧，其實大家都 assume 咧，其實收開4至5厘咧先係 happy 嘅。好，咁我出咗呢個政策嘅時候咧，咁有人問我，Candy 係咪應該偏向買新樓啊？咁呢個答案咧就交俾你哋自己諗嘅，因為咧好多人都問我新樓係咪真係淨係指 apartment？ 咁咧其實就唔係嘅，只要咧喺澳洲嘅感覺下啦，即係其實佢做呢樣嘢咧，佢都有條例寫到明㗎啦。總之有增加個房屋供應量嘅地皮咧嘅嘢，我都會計佢做新樓嘅，即係咩？我簡單嘅例子。新嘅 apartment 大家都清楚啦，唔需要解釋。但係有啲解釋就係講緊，譬如我買咗塊地皮翻嚟，佢本身有間 house 嘅，我拆咗間 house， 重新起過一間新嘅 house， 咁佢有冇增加個供應量啊？有。咩話？重新增加個 house 就冇啦，但係如果我重新起過一棟樓去做一啲 apartment 嘅話，咁你就 get 到個 point 啦，就係講緊如果我重新起變咗做一個 townhouse 屋苑。我變咗做一棟3層樓高嘅 apartment， 俾一個起夠7層啦。起夠7層，澳洲唔可以起咁多層㗎嘛，有陣時。好，咁所以咧就呢個情況下咧，咁我就可以啦。咁所以變咗一啲新嘅 townhouse， 點解我會可能喺 Doncaster 買到一啲新嘅 townhouse， 我都可以計到新樓，就係呢個原因咯。因為佢將舊地皮嗰間屋拆走咗，然後我起咗3、4間 townhouse 喺度。咁呢一隻我哋都計嘅。咁但係有一樣嘢都要小心啲嘅，就係如果一啲新樓咧，其實佢買咗翻嚟，即係譬如我 let's say Melbourne 嘅 Westside Place， 咁係一個賭場加酒店嘅項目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如果嗰個發展商咧買完之後租咗出去個 service apartment， 你再買，只要佢用過超過12個月，我都唔計佢做新樓。咁所以如果我要投資新樓，呢啲都要小心啲嘅。咁如果咁聽落，其實澳洲政府主要呢個新稅改啦，其實都係想刺激翻當地嘅一啲新嘅物業嘅成交量啊，或者樓價嗰啲啦，係咪？其實係嘅，因為我覺得佢主要咧，其實好似當 Melbourne 呢個例子咧 ，Melbourne City 其實咧啲 apartment 都你見到都唔係 100% 賣咗出去啦。但係一啲譬如 house 啊，以前嘅話我哋去星期六日去拍賣咧，一啲舊樓咧就好多人去嘅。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想清一清啲新嘅 apartment 啦，我覺得。第二個話咧就係想個樓價唔好升得咁快，有啲年輕人可以上車。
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因為一啲舊樓咧，你會見到一啲投資者咧就好踴躍去拍賣嘅。咁變相咗一啲，譬如我哋啱啱譬如20-30歲出嚟做嘢打工仔，其實就好難同佢哋爭呢樣嘢，因為佢有咁多優惠。我賺升幅嘅有50% 嘅 CGT discount， 我又可以收租之後，原來我有 loss 又可以付扣稅。咁對於一啲投資者嚟講，佢一定係揀呢啲 house 去買啦，係咪？佢哋一定唔會買呢啲 apartment。咁變相嘅話就會覺得新樓嘅供應量亦都有啦，亦都會阻住嗰啲年輕人上車咯。咁所以其實樓價其實反而聽你咁講，可能反而仲壓咗平咗喎，啱我哋啲投資者去。呢個未知嘅，因為其實雖然一開始個影響大咗，啲人覺得拍賣率低咗啊，成交量低咗，但係始終澳洲嘅因為移民剛需，咁所以都會有機會係即係可能冇升咁多啦，但係都會升嘅，我自己覺得啫。咁或者你同我哋分享下過往嘅記錄當中，大概係俾大家知道下可以咩價位？呢個快去講啦。咁其實咧，呢啲係一啲 apartment 嘅樓價嚟講，我攞張 Melbourne 嚟做例子，因為佢真係升得冇咁多。咁所以如果大家可能話因為呢個 negative gearing 要考慮新樓嘅話咧，咁可能就要審慎啲啦。因為咧，譬如我當買一個兩房咧係80萬嘅時候咧，我收租咧係收緊730蚊一個 week。咁即係 around 咧，其實我嘅 return 係4.7% 個 gross yield。咁但係咧賣出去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啦，因為點解啊？賣出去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你接貨嘅人咧享受唔到 negative gearing，因為佢已經係一個舊樓。咁然後佢再買你嘅單位嘅時候，佢亦都冇嗰個50% 嘅 CGT discount， 你有啫，但係我買俾你，我係舊樓嚟㗎嘛，我之後再賣我就冇。咁所以咧，其實咧喺apartment 嘅情況下咧，佢個本身嗰個average 嘅中位數咧，其實係你會見到係冇我買入嘅時候咁高㗎。咁所以呢個你要小心啲去選擇一啲適合嘅物業，因為點解咧？咁我都有啲同事就買咗 Melbourne City 嘅樓啦，咁準備租俾啲留學生，Melbourne U 喺嗰邊啊嘛。咁其實租俾啲留學生用，咁但係啲留學生都好 picky 嘅，好中意啲2-3年內嘅新樓啊。咁如果你一到7-8年咧，個 lobby 舊啊，又話啲即係啲泳池又唔靚啊，咁樣咧又唔租啊，咁變咗可能一啲 investor 都未必會去揀咯。咁所以呢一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嘅。但係其實咁樣聽落啦，如果你話個租金係去到咩4.7% 咁樣，其實實際上呢樣嘢同負扣稅 negative gearing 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影響到我哋嘅啫喎。其實係㗎，因為咧，如果咧舊陣時嗰班即係唔介意講長氣啲啦，就係舊嗰班咧，其實我當啦，我啲客嘅話咧，我哋揀 Sydney 最好嘅例子嘅，真係升得最高。譬如我喺 Chatswood 啊，喺 Sydney North 買一層樓咧。其實我哋真係咧買咗翻嚟咧，我哋唔係話好睇重個 negative gearing 呢樣嘢，我哋真係相對嚟咧就比較睇重就係我賣出去嘅時候嗰個升值啊。咁所以咧，其實咧過往咧真係用到 negative gearing 嘅人咧，可能真係一啲新樓嘅會比較多啲，舊樓反而嗰個 loss 係會低啲咯。咁即係佢哋用得少啲，可能最尾你發現佢3000幾蚊一個月，一年4萬幾蚊，扣晒所有嘢，可能個 loss 都係可以幫扣到1000零2000蚊澳紙去扣減。咁所以其實對佢哋嘅作用唔係太大咯。真係聊勝於無嘅啫喎，老實。係。咁所以真正其實你問我仲有啲咩會影響到咧？咁其實信託呢樣嘢都會有少少影響到嘅，呢個係信託嘅改動嚟嘅。因為咧，其實以前咧，譬如我哋計 income tax 咧，譬如你一家大細過去啦，咁可能係個爹哋做嘢啦，咁我媽咪同埋啲小朋友18歲20歲唔做嘢啦，其實我哋可以透過信託咧，將爹哋嘅 gain 咧分俾佢其他嘅 family members 嘅。咁但係咧，因為依家就信託就唔得啦，佢穿透咗亦都會講話，我點都會 fat 30%。咁所以對於一啲可能高資產淨值嘅人啦，想透過信託去減低個稅階嘅話咧，咁就會有影響啦。咁其實你咁樣講到信託啦，因為我過往嘅客戶冇去到物業嗰啲嘅時候咧，我哋其實通常會活用一條 ATO 嘅條例，叫做 10 years rule，去到做一個防守啦，我哋叫做咁因為佢係類信託嘅形式去做一個保證嘅。咁所以其實對比之下，可能有時仲好過做信託嘅喎。都係嘅，因為信託係要有30% 嘅稅啦。咁你頭先佢講緊嗰個10 years rule 係講緊
你 hold 10年之後免稅啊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其實都係可以幫佢哋規劃到10年打後嗰個稅階嘅，我會覺得。咁或者大家有冇聽過 10 years rule 呢樣嘢？咁我哋可以簡單講一講啦。因為其實10 years rule 咧係 ATO 上高其實係有明文寫咗出嚟，係可以做到一個稅務嘅 discount 或者叫做稅務優惠嘅做法嘅，甚至乎係完全免稅啊。咁其實咧佢個做法就係話咧，只要你係符合特定條件嘅一啲海外嘅人壽保單啦，甚至乎係講緊 PPLI 啦，一啲類信託嘅保單形式啦，只要你持有超過咗10年之後，其實咧佢係可以做到完完全全入面嘅增值，即係 CGT 啦，又或者係佢嘅額外嘅收入 income tax 都可以唔需要再交稅嘅。我見到 Alex 你整咗呢個timeline出嚟。冇錯啦，咁因為咧其實佢計算日咧仲要好 tricky 嘅，因為好多人成日都以為我移民過去嗰啲會唔會計算日係由我入境開始計啦，其實佢唔係㗎，佢係由佢成立嗰個類信託開始已經開始計數㗎啦。咁同埋有啲人話咁10年好長喎，中間其實講真，會唔會真係有即係中間有錢要用嗰陣時，咁咪又要俾稅咯？其實佢有少少嘅優惠㗎，喺第8年嗰陣時拎咧，其實你淨係需要俾其中嘅3分2稅。如果第9年嗰陣時咧，係淨係俾其中嘅1/3稅，咁去到第10年或之後咧，其實你就完全免晒㗎啦。咁所以我哋好多之前嘅客戶啦，佢哋其實都會活用翻呢個條款，喺合法嘅情況下，完全地合法合規，咁去做到免稅嘅效果。咁即係其實我都想順便問一問啦，8年前中間如果我拎錢，其實都係用翻自己嘅收入稅階去諗拎幾多錢去計翻個稅啊？通常我哋就用收入嘅提取嚟到去做調整，適應稅階咯。因為以往嘅稅階我哋都知，我哋頭先講啦，最低其實可以去到10幾% 嘅啫嘛，最高先至上到去45㗎嘛。咁所以其實我哋用提取嘅方式嚟到去調整稅階去做翻嘅。咁嗱。因為咧我都特登做咗一個表格，我都想問下你嘅。因為其實我哋以往嘅即係呢個10 years rule 嘅做法啦，其實佢就可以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效果。咁其實我哋投入同樣嘅成本，其實入面可能冇咩任何嘅其他嘅收費。支咪冇咗唔緊要，我照大聲啲啊。咁其實可能冇乜其他嘅收費啊等等嘅嘢啦。咁但係因為正常買樓好簡單啦，律師費、印花稅，跟住之後仲有其他嗰啲咩 credit card 雜費啊、管理費啊、維護嗰啲咁樣，其實全部都係錢嚟嘅喎。咁實際上你嗰度如果計買樓嘅話，係咪有時都會計到好大筆咧？呢啲？咁如果你話用樓去同你個10 years rule 去做比較嘅話，一開始。自己當啦，兩個都係一個投資嘅產品去睇啦，係咪？咁樓嘅話一定會有一啲固定嘅成本嘅，咁啊印花稅 depends 你嗰個州份係收緊你幾多啦，4.5、5.5、Melbourne 5.5啊，Sydney 4.5啊，咁都會印花稅會有相差嘅。咁律師費其實都真係硬性要俾嘅，大概2500、3000蚊左右啦。咁然後管理費係嘅，咁我譬如買一啲 apartment 嘅話，個管理費就會貴啲啦 ，depends on 你個 facility 係幾多啦。咁同埋咧一啲中介費同埋家私費係真嘅，因為喺澳洲咧，如果我出咗物業嘅話咧，其實我一定要 provide 雪櫃、乾衣機。但係你話床嗰啲咧就真係好 depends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啲你買獨立屋舊樓，咁可能真係會有啲油係啦，或者油下油啊，令到間屋冇咁舊啊，咁係一啲maintenance 嘅 cost 都會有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會一買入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如果我同樣都係得100萬嘅資金啦，咁我 extra 咧其實買樓就要預多少少嘅。咁我通常都會同啲客講話，不如你預多大概7至8% of 你個樓價係你個 cost 咯。咁由成本方面係講緊一開始啫，咁但係因為10 years rule 本身就係講緊10年之後啊嘛，咁我哋睇一睇10年之後嘅對比當中啦。因為其實如果我哋正常做10 years rule 啦，10年之後大概1.5倍左右嘅升幅，咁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增值嘅部分啦。對比起樓嘅話，又如何咧？樓嘅話咧，其實10年差唔多嘅，因為你投資一個物業咧。你都係如果當長遠嘅收租嘅話咧，中長線嘅話咧 ，hold 8至10年都係好 fair 嘅。咁但係咧賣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啦，因為其實咧我哋除咗咧每年要交 income tax 之外咧，我賣出嘅時候咧個 CGT 咧其實係可以
有嘢扣嘅。第一，我扣咗我賣出嘅時候嘅一啲律師費、中介費。中間呢10年嘅 maintenance， 其實我都可以扣嘅，呢啲係一啲我嘅 cost 嚟㗎嘛。咁當然啦，你話扣完之後咧，如果你話我對比一啲 apartment 嘅物業，佢個麻煩比較少啲嘅，咁但係佢相對咧個升幅咧就一定係會低啲。咁所以扣埋稅嘅話咧，咁其實 around 30零個%，我覺得都好 fair。嗱，咁如果你話啲樓通常揸得耐啲啦，咁通常我哋物業大家都會住㗎嘛，咁唔係住一代人，可能住2代㗎嘛。我哋又睇下20年對比咧。好，20年。咁哇，呢個真係一睇就睇到啦。你如果係 house 嗰啲，因為你頭先講舊嗰啲樓咁樣，所以相對上佢仲可以享受優惠。係。咁其實佢就贏咗啦，佢就真係有啲特別嘅好地方係即係純粹價值上高係高啲啦。咁但係我又見到喎，其實 CGT 嗰啲其實佢搞得多嘅喎。因為咧，你頭先咧有少少 mix up 咗啦。如果我當咧20年咧係講緊2027年嘅7月1號後買嘅。首先咧有2個玩法嘅。2027年7月1號之前咧，我用舊樓嘅話，我用翻舊嘅稅制去計嘅。但係2027年7月1號之後打後嘅升幅，我用翻通脹去計嘅。所以呢度會有少少麻煩啲嘅。咁如果你話之後自己有物業，想問下我幾年後賣嘅時候嗰個 CGT 點解有單會幫你計？咁但係咧係嘅，如果 house 嘅話咧，一定係升得多啲嘅，因為稀少啲啊嘛。咁所以過往20年嘅升幅一定係會多啲嘅。咁但係將來嘅升幅咧，我唔敢即係擔保啦。咁但係咧，其實依家咧我哋都會喺個群裏邊啦，我哋自己嘅傾向咧，啲客都係咧呢啲舊嘅 house 咧買嚟自住。點解啊？因為自住嘅所有機係唔需要交 capital gain tax 嘅。係啦，咁但係你話攞嚟買投資咧，咁就可能咧就會個 cost 成本會大啲啦。因為我好多時候咧個 land 咧都會有一啲extra 嘅 land tax 啊，如果我租唔到出去，我有 vacancy tax 啊，咁有好多呢啲成本嘅。咁所以通常咧依家啲 house 大家買嚟咧都自住比較多嘅，投資可能真係會偏向翻買新嘅 apartment， 因為點解啊？入手價低啲，甚至麻煩嘅嘢都會少啲。咁但係相對你 suffer 咧就係我嘅 gain 係冇咁多嘅。明白嘅，咁所以其實睇翻嘅話，好多時候我哋用 10 years rule， 實際上個成本真係可以慳好多喎。咁如果你去咁睇嘅話，你個成本係一定會低過我哋啦。咁第二就係可能你個收租現金流都會高過我哋啦。咁同埋你個 gain，因為你係唔需要扣稅啊嘛，係咪？係啊。咁所以你個總回報咧一定係會高過我哋投資一啲新嘅 apartment 嘅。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所以咧，我今日都唔計喎。OK。咁我今日都俾咗一個我自己以往嘅客人嘅 case 俾大家去睇一睇，因為係有做到呢個10 years rule 嘅效果嚟到去做到個情況嘅。咁我哋先睇一睇個客人嘅資料先啦。咁其實咧，我個客人咧，其實佢40歲，香港做生意嘅，係啊。咁有仔女啦，放心。咁啲仔女係準備升大學嘅，係啊。咁係諗住去澳洲嗰邊升大學添，所以佢哋諗住去移民澳洲，係啊。咁2至3年內都諗住去㗎啦。咁佢哋香港其實有一個物業，好正常啊，45歲大概都有個供緊嘅物業啦。咁佢哋叻啲，供完嘅，因為做生意，係啊。咁跟住之後，亦都自己做開一啲投資組合嘅，即係啱啱好點解會揾到我，就因為大家都係投資出身，咁所以都要傾開啲投資嘅嘢啦。咁佢有時佢唔係太 buy 呢個保單嘅，所以啲少啲嘢，因為做生意嘅，佢覺得個流動現金係比較重要啊，係啊。咁但係咧，佢其實咧。過嚟揾我之前咧，佢唔清楚佢移民之後要交幾多稅，因為香港真係稅務天堂嚟嘅，我哋成日都講。你其實咩都好平，水都好平。實際上我做生意更加添，好多嘢可以溝到啊。咁跟住佢亦都睇到，即係有可能你之前冇改制定咩啦。總之其實我淨係睇一睇，望到過到去澳洲嗰度40%喎，一半咁就係喎，好大劑啦，係咪？咁咧。亦都會佢需要了解多少少，即係做生意係咁啦，一定要睇定啲，諗清楚，我先做決定嘅。咁所以咧，佢就希望可以做到合法嘅免稅啦，亦都可以將來有啲嘢留翻俾仔女，因為始終都40啦，準備退休啦。Alex 呢個雙重稅咧，我想你講多少少嘅，因為咧其實咧都有客問過我嘅，移民嘅時候咧，譬如咧佢個 business 咧仲喺香港嘅。我本身喺香港，原來仲有收入，我仲有紅利，啲股份啊等等嘅嘢啦。咁其實交完香港稅之後咧，
可唔可以抵消澳洲嘅稅？嗱，呢樣嘢就關乎到其實因為香港有冇同澳洲簽訂呢個 double tax treaty 雙邊稅制嘅，咁但係咧喺現實當中啊嚇，澳洲淨係同中國大陸有簽訂呢個 double tax treaty 嘅，咁而香港呢個地區咧反而淨係同英國有簽到嘅，咁所以喺呢件事上高咧就會變咗，如果你喺香港有交到嘅一啲公司稅或者個人稅嗰啲啦，可以選擇嘗試向澳洲嗰邊申請稅務寬減，但係澳洲嗰邊係會睇情況嚟到批嘅。哦，即係原來我香港收租，即係俾完一嚿咧，我當收50萬啦，嗰50萬都係原本又跌翻落澳洲嘅稅階嘅。係啊，可以咁講啊，即係點解會寫住雙重課稅？就係你交完香港，我再收多次啦，冇錯。係啦。咁咧，你會見到即係我大概 show 一 show 我嘅客嘅大概資產啦，都唔係真係準確數字啦，一定有少少嗰啲零零數㗎啦。咁但係佢其實個比例上咧，其實佢分得好清楚嘅，因為佢真係做開生意啊、投資嗰啲咧，其實佢港股、美股嗰啲都有成30%，係啊。咁現金其實 keep 住留住20%咁滯嘅，係啊。咁另外有一棟投資物業添，跟住之後自己又住緊，即係而家同老婆仔都一齊住㗎啦。咁咧佢反而保險嗰啲咧，其實佢就買得少嘅，因為唔係太即係常用啊嘛，硬係覺得我有錢咪得咯，係咪先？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去幫佢做嘅諗法咧，就係首先計咗稅務先，即係好簡單嘅嘢，點都要計稅㗎啦。咁我哋計完之後，原來佢如果 keep 住現時嘅投資嘅話，去到澳洲嗰邊先賣啊，即係先至做一個當現價咁樣去出售啦。其實佢講緊要俾緊180萬嘅港紙嘅稅俾澳洲政府。我睇一睇先啦。首先我香港嘅自住樓唔賣，保單唔理，咁即係其實我將我大概300幾萬賣出。係啊。OK。咁所以計埋40%，一計好簡單嘅數字嘅啫，即係計數係咁啦，冇得呃人嘅。咁原來佢要俾180萬，接近180萬俾澳洲政府。但係澳洲政府喺過往其實佢喺香港做嘢㗎嘛，咁咪好唔抵咯。咁呢樣嘢就係佢好想避免啦，好唔想蝕俾澳洲政府啦。咁我相信在座嘅咁多位都應該都有同樣嘅諗法啊嚇。呢個係真嘅，因為咧其實我之前同啲客咧，啲188客啊，或者一啲working visa 啊過去，即係一落地就已經係 PR 嗰啲客咧，其實佢哋都會成日咧出發前問我一個問題嘅，需唔需要將啲股票賣晒佢？係啦，咁啊需唔需要將啲樓又賣咗佢咁係唔係一定要必要嘅，因為其實咧我哋會係計咧佢 PR land 嗰陣時嗰個 value 嘅，咁即係唔係嗱呢個真係冇 mix up 啊，因為英國咧就係我將個出售價減嗰個 buying price 嘅，咁但係咧因為我移民過去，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去嘅之前咧。如果我喺落地之前做咗個 valuation 咧，我係計嗰個 valuation price 嘅，我成為 PR 前嗰個 moment。咁所以呢樣嘢咧，個機係會有個幅度嘅減免，咁但係咧喺澳洲升嗰啲咁啊，真係好似你個客咁係冇辦法嘅，一定係要跌落去呢個㗎。係。咁所以我哋亦都即係都同佢講下啦。咁因為我哋其實活用緊 10 years rule 嘅情況，咁我哋亦都幫佢計一計，如果我哋想用佢嘅資產10年之後會點樣可以即係又要俾幾多，又或者又要點樣去慳到，或者點樣增值啦？咁其實如果佢係直接自己去做啦，咁我哋計到咧，其實講真，佢去到後期嗰陣時10年之後啊，升預計我哋當投資升幅差唔多啦，都係之後到1.5倍咁樣。咁但係你購埋咗 CGT 或者啲年度收益，即係你嘅 income tax 嗰啲啦，因為每年都要拎啲錢出嚟用㗎嘛。咁實際上佢到手嘅其實可能1.5倍左右。哦，你呢個例子其實都即係間接同我啲樓比嘅啫喎。都係嘅。即係如果你攞佢嘅 meaning 就係攞1/3出嚟，我擺落你個10 years rule 嗰度，因為扣晒所有 cost 冇 cost 啊，咁個成本之後咧，你就會 gain 咗大概一個 double。咁但係咧，如果我繼續持有一啲叫做我要慳稅嘅資產嘅話咧，咁扣晒所有嘅成本之後咧，我嘅 gain 咧大概係1.5，所以中間嘅 difference 就500幾萬到係咯幾百萬到咯。係啊，咁呢個係我哋個客，其實我哋計完條數出嚟，咁佢都即係會諗啦，即係到底我咁樣持有係咪有用啦？又或者係有啲方法可以免到啊？或者係咪真係做呢個10 years rule 咧？係啊。咁所以我哋落到去咧，其實咧我哋就
新嘅地方，我哋唔知點報稅。咁其實 10 years rule 呢個咧，其實係可以唔使年都報嘅，係啊。咁跟住就另外咧，因為 ATO 佢追蹤嘅資產啦，即係而家 CRS 講緊人頭申報機制啦。咁其實佢會追蹤翻你哋唔同嘅持有資產名下嘅物業啊等等嗰啲啦。咁所以如果你變成咗一個10 years rule 嘅合法嘅累進託嘅話咧，其實佢係可以唔會特別去額外追蹤你其他嘅資產，佢就係追蹤呢個，咁你就做咗啦。咁同埋因為佢都係一個保單性，咁其實可以做到一個身故賠償嘅情況，就可以直接指定受益人去做傳承嘅方面。因為我頭先講啦，我個客其實佢有2個仔女啦，咁所以其實咧佢都係直接 split 咗一個一半咁樣，去俾50% 俾仔，50% 俾女，咁就簡單啲，亦都唔需要太繁複去做呢件事嘅。都係嘅，因為咧其實。